Hello everyone, welcome back to Alan's channel。我今日好耐冇拍過 YouTube 啦，咁啲人以為我已經係完咗我做 YouTuber 嘅一個 journey，咁已經 give up 咗，咁其實唔係嘅。Guess what? Here I am back。咁俾大家一個 update 就係我而家已經唔再係 HKCC 嘅學生啦。咁我以一個 GPA 3.79嘅成績咧，咁就考咗入嚟 UST 嘅 School of Business and Management。咁我而家咧就未 declare major 住嘅，咁就將會 join 12月嘅一個 major selection exercise 去 declare 我嘅 major 啦。咁而家身處喺 semester 1嘅最尾一個禮拜啦，咁仲有幾日就完成啦，咁就正式係要去迎接考試啦。咁我入咗 U 之後咧，我就 join 咗 University 嘅 Danso 啦，即係佢哋嘅 dance team 啦，咁就成為咗佢哋 freshman team 嘅其中一個成員。咁就會喺mass dance 嘅時候就會做佢哋 home team 嘅一個表演啦，咁就會喺 University 嘅 Atrium 嗰度，即係嗰個火雞嗰個空地嗰度咧就會去表演。咁除咗呢一個 mass dance 嘅表演會喺嚟緊呢幾日進行之外咧，咁我就仲有少少學業上嘅嘢要wrap up 佢啦，咁就帶大家 run through 我呢幾日嘅流程。希望嚟緊呢幾日都順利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去片。大家有冇懷疑到我皮膚好咗？係因為我食咗 A 酸將近6個月，咁我啲毛孔都收細咗好多，同埋啲暗瘡都好咗好多，咁就唔似得之前啲片咁樣啲皮膚咁粗糙。咁我今晚要做嘅嘢呢，就係要做呢一個Operations Management 嘅 Supply Chain Revenue Management Spreadsheet 啦。咁就係一個 empty 嘅 spreadsheet，咁就要睇一個36分鐘嘅片去整出嚟，跟住之後就交，同埋就有一個數學嘅 webwork 啦，就係有一個網站，咁就 regularly 會有一啲唔同嘅 homework sets 去做啦。咁其實 HKUST 嘅文化就係佢每科都會有啲 regular 嘅 homework sets，咁就 keep 我哋 engage with 一啲課堂嘅內容，咁就會令到我哋會走少啲堂咁樣嘅。咁呢啲 homework 都係會計分噶啦，所以都係要上堂啦，同埋要做。咁除此之外咧，我今晚就要 plan 一份12月1號要交嘅 essay 啦。咁我未開始寫，咁其實都有啲緊湊啦。咁其實數學科咧，咁佢就將29課書 cram 晒響一個學期嘅教程裡面，咁就 cover 咗由 financial mathematics 去到 matrix，去到 calculus， 咁而 calculus 就包括咗 differentiation 同埋 graph drawing 啦，同埋 integration。咁其實都真係好緊湊啦。咁其實數學科根據我 academic advisor 嘅 statistic 嚟講，係最多阿數升上去嘅人 fail 嘅一科啦。咁其次就係 financial management 啦，即係讀 finance 嘅人必讀嘅一科 business core。咁其實呢兩科好多阿數升上去嘅人會 fail 啦，咁要好好 handle 咯。作為一個笨笨地嘅人，要上晒啲堂都唔係話考得好好，有少少 below average 嘅，尤其係數學科啦。咁其實我都真係要上晒啲堂咯，即使佢唔 take attendance，因為唔上我啲堂都真係 come at my own costs。躺平咯，但係現實唔容許我咁做咯。Hello 大家，咁我啱啱就做嘢做到七七八八啦，咁我聽日有9點鐘嘅堂，所以我7點幾就要離開屋企，咁就去彩虹坐91號M，咁坐半個鐘頭就出到去清水灣，就返到學校噶啦。咁啱啱睇新聞就睇到有啲唔係咁開心嘅事發生咗啦，咁大家應該都知道係乜嘢嘢，咁但係我都要早啲瞓覺啦，咁都唔可以擔心太多噶啦，咁聽朝都要去如常上堂。早唞啦，聽日見。
由於琴日鴻福村着火嘅新聞呢，其實我都好深深感受到成座城市同埋整所校園都陷入咗一種好悲傷嘅氛圍裡面。亦都因為呢一次事件，我哋 Mass Dance UST Station 係會俾人延咗期啦。咁但係我哋 UST Station 係所有 Mass Dance Station 裡面嘅最後一個 station， 咁就係臨考試前㗎啦已經。咁再延期嘅話就會同考試撞咗啦。跟住之後啲 exchange student 又全部翻晒去佢哋嘅 home country，又冇得同我哋表演。咁所以今次延期咧係好濕滯嘅安排，但係又無法避免啦，因為呢件事件真係令人好傷心啦。咁向正值呢一件事件發生嘅時候去舉辦一啲咁喜慶嘅活動，其實就唔係咁適合。好無奈嘅，其實都因為我哋彩排都最長時間都有每次係6個鐘、7個鐘咁樣去練，其實都俾咗好多力氣同埋心機去練啦。但係最尾都係冇得表演，但係都要予以理解、關懷同埋去即係有一個心去明白，其實響呢一件災難裏面，啲人真係好唔開心嘅一件事咯。咁嚟緊就睇我哋負責裝務嘅組爸組媽同埋大會點樣去安排啦，就睇下有冇得補翻場表演。但係嚟緊嘅話，呢一場表演會唔會成功舉行都唔係我嘅首要concern 或者考慮。我嘅專注力都係擺喺讀書方面啦，即係都要睇下，即係個注意力都係放喺我啲 assignment 夠唔夠時間做啊，同埋我啲成績追唔追得上啊咁樣。